上集講到幹細胞同免疫細胞喺我哋身體入邊，一個係維修大師，另一個係最強守衛。咁喺臨床應用上，幹細胞同免疫細胞分別用於治療邊啲疾病？治療效果又係點呢？其實已經有好多疾病試驗緊用幹細胞治療嘅，例如利用間充質幹細胞治療骨關節炎、克隆氏症同埋一啲慢性炎症，呢啲治療都已經進入中後期臨床試驗。歐盟仲有產品正式上市，國內都有好多項目進行緊新藥申報。除咗組織修復幹細胞喺糖尿病、肝硬化、慢性阻塞性肺病等慢性病都有亮眼嘅表現。針對視網膜色素病變，亦即係俗稱嘅夜盲症嘅幹細胞產品，都進入咗臨床階段，甚至有科學家嘗試緊用幹細胞結合 3D 打印，去構建人工組織同器官。免疫細胞方面呢，就係大家都非常關注嘅腫瘤治療啊。例如 CAR-T 療法就係利用免疫細胞中嘅 T 細胞進行基因工程改造，強化 T 細胞對癌細胞嘅攻擊力。喺治療血液腫瘤，例如復發難治性嘅淋巴瘤、白血病啊，已經有非常好嘅成績。全球有10幾款產品上市，有效率可以去到6、7成以上。而實體瘤方面都有進展，例如靶向 CLDN182嘅 CAR-T 喺治療胃癌、食道癌都取得顯著效果，仲有通用型 CAR-T、NK 細胞、伽馬 Delta T 細胞等新型療法陸續加入。免疫細胞治療嘅出現，令癌症治療進入一個全新嘅時代。科學家唔再滿足於控制癌症，而係同時以根治、防止復發作為目標。除咗腫瘤，而家針對感染性疾病同自體免疫疾病，免疫細胞治療都成為咗新選擇。展望未來，我哋可見大趨勢係通用型細胞產品會越嚟越普及。隨住自動化生產同品質控制越嚟越成熟，細胞治療會越嚟越趨向標準化藥物，成本大幅下降。可能而家一次治療要幾十萬，幾年後可能幾萬蚊就可以。中國啊、美國啊、日本啊等國家咧都加速佈局啦。未來5到10年咧，好多目前難治嘅疾病咧都有機會被攻克啦。幹細胞同免疫細胞嘅聯合應用咧，更加會係大熱門。各種創新療法咧會層出不窮啊。所以總結嚟講，幹細胞同免疫細胞雖然分工唔同，但係就好似兩個好默契嘅拍檔，一齊守護我哋嘅健康。將來醫學好可能係將兩者嘅力量結合起嚟，為好多奇難雜症嘅患者帶嚟新希望。好啦，今次節目就到呢度。如果大家對於其他醫療健康相關嘅題目，例如細胞治療及儲存、癌症等等有興趣，歡迎留言話俾我哋聽。我哋會繼續製作更多深入淺出嘅影片同大家分享。多謝大家收聽，下次再見。